阿 Sir， 出邊嗰啲僆仔咧，我真係唔知道啦。總之你喺佢身上揾到嗰啲丸仔咧，肯定唔喺呢度買嘅。係咪呢度買嘅？我哋會查清楚噶啦。而家我哋搜下呢度，隨便啦。四圍搜下。咩事啊？堅？阿 Sir， 俾我大佬雷子聰。好，雷生。查牌啊，例行公事啫。阿 Sir， 你係咪搜身啊？咁當然啦。伙計，搜下佢哋衫。西裝邊位啊？我家 Sir， 呢包丸仔我喺呢件西裝搜到嘅。我未見過呢包嘢，係咪頭痛丸定係係咪頭痛丸定係揈球丸？我哋翻去驗下就知噶啦。雷生，睇怕你要跟我哋翻去噶啦。咁大劑，咁批貨點啊？好彩有大佬做睇死鬼咋，我估班差佬咧好快就會上門噶啦。你快啲靜雞雞將啲貨擺入佢房，如果唔係啊，今次水洗都唔清啊！哦，激死我啦！阿冰啊！一個二個死晒入邊啊！賣咩？要大師奶出嚟！你揾我啊？你過嚟，我有嘢問你啊！你企喺度做咩啫？拉入去啦！我問你啊，上次你去蘇醫生嗰度檢查，蘇醫生有冇話俾你聽？你肚裏邊嗰個 BB 係女唔係仔？講啊！你仲想呃我？頭先我同蘇醫生打牌，佢已經話晒俾我聽啦。你肚裏邊嗰個係女唔係仔啊？你仲想呃到我幾時啊？你個衰嘢！奶奶，我唔係想呃你噶，我驚講俾你哋聽，你同老爺會失望，我唔敢講噶咋。唔敢講，你而家唔使講啦，你而家即刻躝，扯！你原諒我啊，你唔好咁啊！你死開啊！如果你再唔走啊，我攞掃把嚟掃你！奶奶，你聽我你唔好再纏住我，唔想聽。做咩啊？咩事啊？請問兩位係咪雷太啊？我係雷澤東太太，你有咩事同我講咧？我哋係警察，我哋懷疑呢間屋企裏邊可能藏有毒品，大家上嚟搜下。我四圍搜下。阿 Sir， 佢料到。雷生，我哋懷疑呢啲係毒品嚟，我哋會將佢連同埋喺 rave party 裏邊喺你身上搜出嘅丸仔一齊攞翻去化驗。點解會咁樣㗎？啲藥丸唔係我噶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喺度噶。阿 Sir 啊，會唔會係誤會啊？我個仔唔會做呢啲嘢噶喎。會唔會我哋警方會查清楚㗎啦？雷生，請跟我哋翻警署協助調查。我真係乜都唔知道㗎。老爺，阿爸，佢做乜鬼啊你？唔關我事㗎，我真係唔知點解會咁㗎。雷先生，你知道我姓雷就好啦。你而家拉晒我全家入嚟，算係點？雷生，我哋喺你仔身上邊，同埋喺佢間房裏邊搜到毒品，而且數量唔少嘅，證據確鑿。我哋而家準備落案檢獲佢。仲有，我哋懷疑你哋同呢件案件有關。關你個頭關！你再講多一句，我哋同呢件案件有關，我就告到你甩褲。你以後唔使旨意放差。雷生，我哋都係公事公辦。公你個頭！你冇資格同我講嘢，我即刻要見馮龐鵬。東哥，你個仔今次斷正，就算幫我都唔幫得幾多㗎啦。無論點都好啦，今次咧你無論如何要同我搞掂佢，我靠晒你㗎啦。話時話，你睇緊啲細㗎，你哋從來都唔掂讀呢飯嘢嘅，點解今次俾阿聰搞單咁結嘅嘢㗎？
我呢個仔平時係懵神神嘅，真係估都估唔到今次咁大膽搞單咁嘅嘢。唉，聽日全港都報紙啊，會寫到我哋雷家有咁衰得咁衰㗎啦。仲有啊，東哥，你細仔個場啊都幾麻煩㗎，叫佢醒定啲啊！得啦，我會吩咐佢啦。今次咧，你無論如何要搞掂佢。阿爸，你啊，咪以為我而家補咗你出嚟就冇事啊？阿爸真係唔關我事㗎。仲話唔關你事？斷到正，好學唔學學人去賣丸仔，冇鬼用㗎你啊！無啦啦要我嚟差館啊，真係衰啊！你兩隻嘢啊，今晚唔准翻屋企啊，生晒衰氣啊，先係准翻嚟。奶奶啊，你唔好咁激氣啦，傷身啊嚇！冇眼睇啊！瞓唔着啊？邊度瞓得着啊？嫁咗俾我咁耐，就辛苦咗咁耐，而家仲搞翻咁嘅嘢添，對唔住啊！都唔關你事嘅。如果我唔係咁蠢，就唔會俾人害啦。你唔係蠢啊，你係俾人哋害啊嘛，人哋冇人性咋。點講都好啦，係我冇用。如果今次打唔甩，要坐監嘅，要同個 BB 點算？一定冇事㗎，都冇做過。啲警察查一查就會知道根本件事唔關你事㗎。阿爸咁大單嘢都過咗關啦，一定會冇事啊！咁啊！今晚啊真係險過剃頭咯，好彩我識執生啫，一招順水推舟推咗落大佬度。佢而家肯定攬住老婆喺度喊。你想唔想一鑊打殘佢啊？想啊，梗係想啦，不過而家都好慘咯，咩條床毒罪？喂，刑事嚟嘅喎，佢第時啊想做上市公司集團主席都唔得啊，佢都好難有出頭啦。仲有嗰條虧空公款呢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你今次害到佢咁大鑊啊，一陣佢嬲嬲地爆晒啲嘢出嚟啊！而家最好係趁佢病攞佢命，你要先爆鑊過佢。係喎，好咗你提醒我啊！你係咪肯定嗰條數佢孭晒㗎？梗係肯定啦，佢懶到心幫我冚數，冚下，全部卸晒落佢度。一早報咗局，佢想走唔甩啦。你真係好鬼死賤嘅啫！嗰個你親生大佬嚟嘅喎，你都咁樣害佢嘅。咁如果我唔賤，又點同你咁啱 key 啫？喂，趁咁高興，我哋搞佢。老公啊，食條油炸鬼啊！點解？你揾邊位啊？差人，邊位嚟指聰啊？我係咩事？我哋係商業罪案調查科嘅，我哋收到舉報，或者同雷氏集團一宗虧空公款同埋偽造假帳、欺騙股東嘅案有關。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雷生，我哋懷疑你喺雷氏旗下嘅金融顧問公司開設假嘅投資戶口，虧空公款，又做假帳隱瞞。唔關我事，真係唔關我事嘅。我大佬虧空公款嘅事咧，其實我都係俾你哋做先知道。你嘅意思即係話虧空公款嘅係另有其人？嗰個始終都係我大佬，我點忍心告發佢？我唔知有冇其他人虧空公款。總之我冇做過，我唔會認。有乜嘢嘅，你問我律師啦。